係令到你即時中毒。我好驚啊！等先，扶你去好冇？佢好辛苦啊。OK。我係覺得好似集體嗨嘢嗰種感覺，係行唔到路。我隻腳咧係直情係咁樣，係咁樣啫。每一層咧都係彩色，我想講係超難頂同埋超辛苦，因為係好臭啦，勁反胃啊！前幾日都有朋友問我，你仲會唔會飲多次死藤水啊？我嘅答案係歡迎嚟到 Debbie Forest， 喺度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生活小哲學。仲未訂閱嘅你，快啲撳鐘仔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佢話喺度等我哋喎。到咗依個碼頭嘅位置咧，準備就係搭船入去就係亞馬遜嚟噶啦。佢就係 retreat 派過嚟嘅導遊阿 King，會喺呢幾日咧照顧我哋同埋做翻譯。落咗船仲要行20分鐘泥路，因為依家咧係雨季啊，所以個地下咧係非常之濕，隻鞋咧會陷入去噶。到啦，到啦！我成對 boot 都係泥啊，黐線！我哋終於到咗個 retreat 嘅地方啦。咁咧，今晚我哋就會瞓呢度啦。點解呢度冇蚊帳咁危險嘅？我驚啲蚊啊！香蕉咩湯？好彩琴日 Jimmy 一手清咗背囊，如果我成個班哇！勁係咪 Jimmy 最攰嗰個？香蕉汁咯，好 intense 啊！甜㗎，但係暖。今日係 day 2嘅早上。其實我哋今次咧呢個 retreat 咧係有少少好似 custom made 咁樣嘅。咁因為我想試埋仙人掌啦，但係咧仙人掌嘅汁液咧其實本身咧喺秘魯啦係高原嘅人先會用嘅。咁亞馬遜森林嘅人咧其實主要都係飲死藤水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哇，殺到咁遠過嚟，不如問下佢哋會唔會可以 prepare 仙人掌俾我哋啦。咁結果咧呢5日咧，我哋試咗仙人掌、Campbell 即係毒蛙汁液同埋死藤水嘅。即係呢個 retreat 其實係比較傳統，真係亞馬遜森林流傳咗咁耐落嚟啫。咁成個儀式咧，其實會見到薩滿都係 set 咗一個祭壇喺度啦。我發現佢哋嘅儀式咧，其實係非常簡單，同埋好少嘢嘅，得把扇啦，用嚟俾佢打啲 beat 啦，整啲聲音啦，咁再加埋佢唱歌啦。咁薩滿就話佢唱嗰個歌叫 Hikaru 啊，佢由17歲開始就做咗薩滿啦。咁就佢係跟佢個 master 去學咯。就佢話好重要嘅咧，就係你一定要除咗飲嗰杯嘢之餘咧，你係要有呢啲 music，有呢啲歌曲去伴住你嘅。咁我自己試咗之後，我都發現原來佢個聲音佢唱嘅嘢係好關係嘅。儀式嘅開初啦，薩滿就會即係拎住啲你要飲嘅嘢啦，佢就會吹口哨啊，會唱歌咁樣。咁咧佢其實嗰個 melody 咧係好開心嘅，令到咧成件事雖然係好暗點一支蠟燭啦，但係件事係
好舒服、好快樂咁樣發生嘅。所以初其實我自己有少少都擔心會唔會 bad trip，或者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即係驚哇會唔會唔舒服㗎？會唔會好驚啊咁？咁我覺得有薩滿嘅帶領下咧，其實係冇事嘅。咁咧仙人掌咧，咁飲落去咧，其實係好似嗰啲青汁啊，即係我覺得好蔬菜 feel，其實結塔塔，其實有啲似蘆薈啦，但係佢就有啲鹹咁樣啦。初啦，飲完仙人掌係冇乜感覺嘅，但係 feel 到佢喺我個腸道嗰度搞咁樣咯。咁跟住後尾我就嘔咗啦，嘔完之後咧就開始有啲 feel 嚟啦，我就見到好多畫面咯。咁其中一個好深刻嘅畫面係我見到 Jesus 啦，但係咧其實我係冇信仰嘅，咁我都仲 figure out 緊啦，係啊，咁就見到佢係帶住好多嘅動物咁樣咯，係啊。第二個好有深印象嘅畫面就係我見到好多個人仔嘅人頭係卡通畫出嚟咁樣嘅，咁每個人個頭咧都有啲線咁樣翹住，唔同形狀啊，唔同色。佢 represent 就係我哋每個人都好 unique 啊，我哋有我哋嘅想法，我哋嘅執着啦。咁但係咧個畫面咧係慢慢咁樣向後拉咧，我就越嚟越見到多啲嘅人頭，越嚟越細粒。咁佢哋頭頂嗰啲線咧就慢慢變得好 blur， 變得好 minor， 冇乜影響嘅。嗰下我就覺得哇，其實我哋所有人類其實都係一樣咯，即係當我哋喺個咁大嘅亞馬遜森林裏邊，我哋都係食飯、休息、去廁所，好似我呢幾日嘅生活咁樣。你變咗其實只係 fulfill 你最基本嘅條件去生存，然後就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偈咁樣，大家都一齊放低咗電話咁樣嘅感覺。呢4個桶係咩事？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呢個毒啦，跟住就嘔吐比賽，睇下邊個嘔得最多。就快一問。我哋就喺入頭咧會試呢個毒蛙嘅汁液，即係 Campbell ceremony 啦。咁其實薩滿就話佢好推介做呢個 Campbell 嘅，因為佢原來係可以幫我哋排晒啲毒啦，會幫我哋清一清咗個人咧，然後你先至再開始飲死人水咧，嗰個效果會更好咯。佢係喺手嗰度即係燒着幾個傷口啦，然之後就搽啲毒蛙嘅汁液落去，係令到你即時中毒。我好驚啊！等先。嗌嘅佢係答得唔咗心㗎喎。都食嘢㗎啦。我驚佢打我。冇事。我冇嘢喎。好痛喎！邊痛啊？No duele, no duele. 暖暖地啫真係，Cody。好痛喎！你咁怕痛？喂，你真係好怕痛喎！人哋咧係3個月做一次嘅。哇！This one is painful。興啦，唔興啦，佢就。點解佢打橫？張明嚇3個人㗎，哇幾靚喎！咦紋身咁喎。我 feel 到。Don't scary. OK relax。 Excellent. 而家咧搽啲青蛙毒喺我隻手上面，有少少吉。係。哇咁多嘅！我哋而家睇下邊個嘔先。隻手脹咗，佢哋話咧會 Respiren, por favor. 啲血會 Que no les gane la medicina. Tienen que ser 衝 más 上個 fuertes. 腦度啦，然後你就會變咗好似青蛙，呢啲位會腫，好似青蛙咁。Tomamos agua, ¿no? My heart beats so fast。 Que son 15 minutos, es muy rápido. 你正連跑出。Are you okay? 嗯。¿Deseas que te lo retire? Pregúntale. Can you continue, David?
Yeah. You can stop, buddy. Stop it. 停，幫佢 No 停。 worry, no worry. Listo. 我出晒汗啦， Échate. Desecha. 仲好痛啊！ Ahora le voy pasando. 好爽嚇，係咪 Lin 順扶你去好冇？佢好辛苦啊！佢攤一陣先。係啊，佢攤咗陣嘅已經流晒汗啦佢。抹咗未啊？抹咗㗎啦，但佢仲 keep 住咯。頭一陣佢咁佢你睇下隻手色先啦，塊面嗰啲。Es normal, cada cuerpo es diferente. He's going to wash her hand. Ah, okay. Acá, acá. Okay. Ayúdame, King. Can we move her? To sit up。 Yeah. 哇！佢真係冇晒力，等陣先。 A ver, que no venga mucho. 坐直先， Más acá, jale. La cabeza más. 擺隻手去呢度係咪 Can you put your arm around her back? ？OK。 Just like this. No. Para que no se mueva. Come la pata. Ujú. Con- 好啲啊！好似好啲喎。嗯，好啲。 OK，等陣。 啱啱完成咗呢個毒蛙儀式，就係呢3個傷口，但係我冇乜嘢咯。頭先好暈，同埋啲手脹晒，呢度脹，再嘔咗一陣，慢慢就平復翻就冇乜事。但係咧，阿 Lina 就有啲嚴重，佢勁唔舒服。而家咧，佢喺廁所入邊。我而家講下都有啲攰，佢哋話會好攰嘅，所以陣間可能要瞓個晏覺。今日半杯好緊張。OK。Les vignes, je tomo todas. Sí, Ok, todas, todas. ok. Hello，我而家已經身處咧亞馬遜森林嘅另一邊，我已經去咗另一個地方。咁因為死藤水咧實在太多嘢要講，所以我要消化一下咧，先拍到今日呢條片啦。咁喺 retreat 入邊咧，其實死藤水我係飲咗2次嘅。
第一晚飲死藤水之前咧，其實我就自己 set up 咗一個 intention 或者諗咗一啲問題係想佢俾一啲答案我啦。而第一晚咧，我係飲咗4分1杯嘅啫，其實好少。佢個味道就好似中藥咁樣咯，一路坐喺度等待個感覺啦。咁坐下就想瞓低啦，瞓低冇耐咧，我就突然間pop up 咗一啲畫面出嚟啦。而嗰個畫面咧，其實係我經歷過嘅嘢嚟嘅。咁佢就 exactly 答緊我頭先問嘅問題啦，應該就係我曾經嘅一啲事情咧，裏邊嘅情緒係冇處理好到啦。咁喺嗰一刻咧，我係釋放咗出嚟啦，我就嘭咁樣爆喊喎，我喊咗成個鐘。初係靜靜地喊嘅，喊下咧已經係去到嗰啲啦。然後最後我係坐起身，等啲眼淚係咁流。喺喊完之後咧，我就開始咧想去廁所啦。但係好得意嘅喎，係完全冇痛嘅，係純粹你知道，我要去廁所去咁樣啦。我係不停喺呢個房度行出行入，就係要去廁所。尋晚咧係第一晚飲死藤水啦，跟住去到中途我就開始屙啦，狂屙到而家凌晨3點我都要落嚟去廁所。而家覺得有啲暈，喂！成嗰日嚇死我呢隻貓。咁我覺得嗰一晚咧，我係一個完全嘅 release，好似清理咁樣啊，係將我可能擺咗喺度冇處理到嘅嘢咧，就喊晒出嚟咁。而我都覺得係哇幾勁喎，因為佢 pop up 出嚟俾我嘅畫面咧係真係可能一啲我唔係太想面對嘅嘢嚟嘅。咁我覺得係嗰一下係覺得好赤裸咁樣重溫一次呢件事啦。但係咧喊完咧，個人係舒服咗，係釋懷咗、輕咗咁樣嘅。而第二晚飲死藤水咧，係一個完全唔同嘅體驗啦。咁由於咧第一晚咧，可能薩滿咧見到我哋大家都唔係話有好大反應嘅，因為我哋有其中一個團友咧係直情瞓着咗，瞓到好冧啦。咁第二晚咧，薩滿咧好明顯係加料，因為我哋一飲嗰杯嘢咧係 feel 到勁結啦。然後同埋第二晚，我哋大家全部人都係飲半杯嘅，即係飲多咗1倍啦。哇！入口嗰下已經覺得好難頂啦，好強烈啦，陣味結笪笪咁樣啦。咁樣冇個死頂，飲咗落去之後咧，大家就決定唔好咁快瞓低，因為避免瞓着。我哋就堅持咧打坐坐喺度，大家都係4個一齊咁樣坐喺度打坐，就等個感覺嚟啦。哇！點知我係覺得好似集體嗨嘢嗰種感覺，雖然我未嗨過嘢，我 feel 到係好嗨啊，個心卜卜跳啦。因為佢薩滿咧，佢會拎住把扇咧 keep 住去打啲 beat 嘅，又唱住歌啦。我 feel 到我成個身體嘅肌肉啦，所有每一粒細胞咧，都俾佢嗰個底 beat帶領住，由我啲手指喺度彈彈彈彈，成身嘅每一個細胞都跟住彈咯，然後係超嗨，我係〜哇，唔得啦！開始有少少唔受控嘅感覺啊！咁同第一晚係真係好唔同，因為第一晚真係 mild 好多，而我 feel 到我啲同伴好似大家都係咁嘅感覺啦。去到一個位咧，我係 feel 到哇唔得啦！我好暈啊！我係完全係轉晒咁樣啦，我就要瞓低啦。點知一瞓低咧就好想嘔啦，然後就要坐起身，就狂嘔啦，嘔晒我飲嘅嘢出嚟啦。我想講係超難頂同埋超辛苦，因為係好臭啦，勁反胃啊！中途咧又有時會想去廁所啦，咁我就嘗試起身啦。哇！一起身我就發現我成個羅拔神啫喱咁樣震，我係真係咁樣震。然後咧係會係咁向後跌啦。咁好彩咧，我哋成個 retreat 咧係有一個導遊帶領住我哋，咁佢叫阿 King 啦，好彩佢喺度啦，佢就扶住我哋去廁所啦。如果唔係佢咧，我係行唔到路，我隻腳咧係直情係咁樣啫。我勁想笑我自己，但係我完全控制唔到。然之後咧，我睇嘢咧，我望到人啊，或者望到啲物件喐咧，係個殘影咧係會喺呢度一陣陣去到好遠嘅，好長，同埋 last 好耐個殘影。
每一層咧都係彩色同埋係閃靈靈，超靚。咁呢個咧係我覺得成個 retreat 咧最迷幻嘅一下啦，因為我唔係眯埋眼內視覺去見到，我係真係擘大眼一路行一路見到個咁樣嘅影像，我係覺得哇好癲啊！咁另外有一個我好記得嘅畫面就係我見到一個戴住紅色帽仔嘅一個好細嘅人仔啦，咁佢就拖住我去喺一個好黑暗嘅晚上，有個月亮咁樣嘅條路咧，就咁樣高高低低、彎彎曲曲咁樣。嗰個紅色帽嘅人仔就帶住我去行呢條路，咁個感覺就好似係想帶我去去翻每一個trigger 我嘅 point 嗰度去處理我啲情緒或者處理嗰啲問題啦，有一個咁樣嘅感覺。咁慢慢一路行就係即係我成世人嘅好多經歷咁樣一路行，就行到去前世咁樣。咁去到前世嗰度，我就叫佢帶我去睇其中一個前世啦。咁跟住我就有個畫面就係我見到自己係一條識飛嘅龍啊，飛龍啦。我就喺啲山丘嗰度飛嚟飛去咁樣，好靚。飛嗰啲瀑布啊，咁好似阿凡達咁樣，超級靚，幾有趣，幾得意嘅，好靚嘅。其實成個過程，不過係辛苦嘅，我覺得。成個亞馬遜森林嘅薩滿儀式嘅 retreat 咧，我覺得我有幾個 point 係可以講嘅，就係首先大家一定會將死藤水呢樣嘢擺到係最先最 core 嘅事情，但係我發現其實反而係你要諗清楚，你係咪真係可以適應到一個森林裏邊嘅生活，因為裏邊咧係冇電啦、冇熱水沖涼啦、冇 WiFi 啦。咁個電力咧，你係要喺食飯嗰位先有嘅，真係超簡陋嘅啫，真係 fulfill你生活最基本嘅條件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大家要有個心理準備係有呢樣嘢啦。第二就係我好大感受就係我哋去呢個 retreat centre 嘅時候咧，搭咗喺機場搭嘟嘟啦，再搭船啦，搭完船再要行20分鐘一個泥路，係成條路都係濕嘅泥，你對 boot 咧係會陷入啲泥度，一路一 step 咁樣踩，慢慢一步一步咁樣行入去。咁我行到一半我都覺得哇，我自己點解咁有誠意嚟呢度嘅？真係好辛苦啊！其實真係孭住晒啲行李。咁當然最大個行李有佢哋幫手啦，但係嗰個過程其實都係辛苦咯。咁同埋入到 retreat centre 其實係乜都冇噶嘛。咁如果你要有啲乜嘢嘅物資或者有啲咩要做，你都係要行翻嗰條泥路，再搭翻架船，你先出到市區嘅。咁所以係唔係咁舒服㗎？係成件事，我覺得係辛苦嘅其實。咁所以有啲人咧會揀一個係市區嗰啲比較 modern 啲嘅 retreat 嘅，我有見到係有得參加嘅。咁不過我哋咧就揀咗係要入去森林裏邊最傳統嗰種咯。咁變咗佢嘅配置咧就真係非常簡陋噶啦。第二咧就係佢哋 retreat 提供嘅 diet 係啦，咁去之前其實佢已經 send 咗份嘢咧係要我哋 on diet 嘅，例如有啲譬如紅肉唔可以食啦，唔可以飲酒啦，有好多嘅 restriction 啦，咁你要跟啦。咁而入到去之後，我發現咧佢呢啲嘅限制咧有佢原因嘅喎，真係。咁譬如佢哋煮飯俾我哋食啦，咁朝早就可能8點食早餐，跟住1-2點就食晏，然後你就全日唔食嘢噶啦，你2點後就淨係休息，等到 until 每一日嘅7點咧就會開始個儀式啦。咁初初覺得哇，咪好肚餓咁樣啦。咁但係當你試完之後，你就會知道你真係唔食得嘢，因為你真係會嘔爆咯。所以同埋佢哋嘅食材係一粒鹽一滴油都唔會落，係真係好清好清。但係過咗幾日，你會發現你好似全身由頭到腳咧係一個 detox。你會感覺你加埋你嘔你屙，然後毒蛙、爆汗、喊、流汗，所有嘢都係一個清理嚟嘅。過咗呢個 retreat 之後，我係覺得自己好似將裏邊好多積累咁多年嘅嘢啦，無論係 emotional 嘅嘢啦，定係真係積累喺身體嘅唔乾淨嘅嘢咧，我係覺得哇，好似一嘢排走咗咁樣，好正啊！其實咁所以。佢哋個 diet 係有原因咯，我都好建議大家如果去咧係真係要跟佢哋個 diet 去食咯。咁另外一個可以分享就係我覺得唔好 expect
呢個 retreat 你會睇到啲乜嘢，或者會有啲乜嘢改變？因為聽好多人講話，我飲完死人水，我真係 life change 啊咁樣啦。咁但係咧，for 我咧，我真係冇覺得我 life change 嘅喎。我覺得呢個同 intention 有啲關係，因為覺得好睇你本身去嘅時候，你個人個狀態，你個人嘅生活係點樣。因為本身我自己都好滿意自己生活，我都過得好開心啦。咁但係只係可能有某啲位，我想再清理得好啲，或者有啲位諗唔明白，去想攞啲 guidance。咁所以喺局部某啲事情上，我覺得係有開發咗一啲 bubbles 嘅。有啲人可能係本身經歷緊一啲事情，或者本身好想 make 一啲 change， 咁去到就會得到咁大嘅啟示，確實係會啦。佢係一個好帶到 inspiration 俾你嘅草藥咯，應該咁樣講。咁最後啦，如果你問我呢個 retreat 4日帶到俾我嘅最大嘅得着，我覺得係 cleansing， 我覺得係清理嘅。過咗呢4日，我係覺得個身體好乾淨啊，即係好似排清毒素嗰種感覺。但係嗰種好原始森林嘅人，佢哋用草藥去幫助自己去做清理呢一樣嘢。咁我係感覺成個身體、成個能量係乾淨咗。咁所以係正嘅，其實如果你都係想 detox 咁咯，咁同埋我覺得係好睇你個去嘅目的，你個 intention 係點樣，你就會攞到啲乜嘢嘅 feedback 咯。前幾日都有朋友問我，你仲會唔會飲多次死藤水啊？我嘅答案係不了，因為真係太辛苦啦。但係我係覺得要試嘅，因為係一個幾正嘅體驗嚟㗎。下一條片咧就會講一講關於去亞馬遜森林究竟有啲咩係必備嘅啦，有啲乜嘢係其實多餘唔使帶嘅啦。咁希望可以俾到少少 guidelines 大家啦。拜拜啦，亞馬遜，唔知幾時再有機會嚟啦。要一路筆一路出去。你以為好好玩啊？